呢度就係我哋公司樓下潮流中心青山道682號安裝完呢個 DTE Pedal Box。我哋最主要係令到油門反應快。呢一個 DTE Pedal Box 就係我哋解除呢個油門限制。呢一部就係 Willfire 嘅30系。而家就安裝咗係呢一部咧，就 Willfire 嘅30系2.5嘅2.5起步，當然要裝個 DTE 嘅 Pedal Box 起步反應快啲，冇咁呆啊，就係呢一個啦。我哋亦都裝咗喺呢個位置。係啦，咁啊，問問車主感覺點樣啊？有咩唔同咗咧？起步嗰下咧反應快咗，爽咗架車。係啊，同埋你翻腳嗰下明顯係個反應係好咗嘅，比以前係直接咗。係，我直接咗冇錯。係啦，咁啊之前就呆啲啦。係 ，OK， 明白。好啦，加速嗰個靈敏度啊，感覺上會唔會話好力咗咧？感覺上好力咗。係啦，以前有加極都唔可以咁樣啊。係有少少咁嘅感覺嘅。係。而家翻你以真正而家嘅車嘅性能啊，因為解除咗個油門限制，以前就限制咗嘅，因為個環保要求。咁呢一個 Pedal Box 真係幫到大家嘅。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嘅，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63409933，電話27807943就得㗎啦。我哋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係德國 DTE40嘅香港代理。唔該晒。